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哋嘅頻道。最強手信街啊，就喺度。今日我哋嚟到博多呢邊，先行下好多人都會嚟到呢度買手信嘅地方。魚水庵，但係佢今期冇番茄喎。真係做栗子喎，栗大福喎，係咯同埋呢個咩啊柿喎。柿我買咗啦，最貴咗2粒。譬如士多啤梨嘅生果嗰啲都冇，係咯，點解嘅？可能呢度今次冇做。盧盧雞即係點啊？實物大。呢度寫住啊，121cm。哇，冇咯喎！即係呢只啊？咪啊呢啲啊，買呢啲啊。咁呢個實物大啊嘛，批出嚟邊度咁？係啊，我想食咗好耐㗎咯。哦，呢度有啊。但係呢啲係咪嚟㗎？係啊。黃色蘇歐啦，黃色係咩嚟㗎？大細啫，呢個係手語鐘啊嘛，呢手語鐘大鐘咯。呢個中 size， 呢個大 size， 佢呢個大 size 咯。係啊，但係要冷凍㗎喎，唐揚雞。係啊。其實即係凍咗嘅嗰啲叫咩啊？燒雞咯。喺呢度影啊，佢韞住喺個雀籠度。可唔可以睇真雞啊？呢度啊，唐揚冷凍雞。知道咗好多年啦，但係冇食過。出邊有啲鋪頭嘅，不過要揾翻咯。嗰時我有抹叮當嘅啷啷啊！咦，好細喎，成粒花生咁。志嘉榮啊，係外賣啊，去食嗰個明太子啊。呢間就係啱啱我哋去過食活魚料理嘅餐廳嘅外賣店，但係呢度主要係買明太子。琴日我哋都有。咪得食嗰啲醬汁啊、明太子嗰啲啊，蘋果餡啊。應該係我哋全部都係黏過。佢有牛油蜜糖加蘋果，係鬆軟嘅。其實一嚿仔好咯，甜啲咯，我覺得。我唔係太中意咁甜。檔檔都叫你試食貓腳印餅啊。咩餡啊？我諗呢個係黑糖。嗰個係牛油加蜜糖，嗰個喺嗰個超級市場啊，嗰個叫咩啊？西新。西新係啦，嗰度嗰個超級市場嗰度啲士多啤梨就多，但係嗰度有喎。嗱，呢啲大粒啲喎，好似咩㗎？好水潤嗰啲咯。甜甜㗎。係咪好水潤嗰個啊？點解啊？呢個酸啦，你而家買翻都食唔到啊！你呢個先啊。有咗呢個先啦，你俾我牙籤我啊，你俾啊，一係呢粒咯，大粒啲啊。係。呢間嘅士多啤梨大福就比較普通啦，呢一隻好味啲。哇！全部都食甜品啊呢度。佢呢個係嗰啲豆沙包包住嗰啲士多啤梨啊，即係下邊呢啲啦。算啦，我哋買咗嗰個。咁實甜啦，佢個士多啤梨係全部都轉咗喎。咩啊？呢間全部都有呢個嘢 menu 啊嘛。香港有冇㗎？我唔知。Mr. 東德有埋鹹嘢食，我哋上次嚟咧就一定冇咯。嗰度再去就係嗰個優多巴泉嗰度咯。我哋今日食親子，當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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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當，好殘忍你。唔係啊，你呢個好似有啲生雞蛋飲啊 OK 喎。我呢個係分開個親子啊。你一陣間食嘅時候咪親子咯。你擺咗親子啦。我呢度已經親子咗啦。撈勻佢。我都冇諗過親子都可以發展到咁樣喎。買佢同啲飯分開啫嘛。個蛋都係啊，蛋同個雞咪分開咯。冇雞同雞蛋啊嘛。你嗰個係唔同嘅喎。我呢個紅本嘅雞啊，唔知紅本乜雞啊，貴少少咯紅本雞。紅本係呢個，係唔係期間限定咧？佢冇寫喎，唔知係咪長期有啊？紅本原產啦，總之就，但係呢個就燒咯。我呢個炸，唔同口味喎。我呢個另外俾你嘅，本身個蛋有雞啊。你仲有燒蛋添？係喎，呢啲燒雞細細粒嘅，呢個好有炭火香。咁食咗你嗰個先，燶燶地。係啊，中意食炭嘅人可以食呢個。點中意食炭啊，大佬？邊炭啊個中意食炭啊？炭又話咩除臭又除菌咯，要食多啲。咁你應該係好鬼臭同埋佢哋好多菌，你先諗到呢樣嘢，大佬。我真係冇諗過食炭嚟除自己菌。咦，佢真係裡面好似冇雞。又話分開咗俾你自己親子咯。係喎，我以為佢裡面都有雞嘅添。你應該要呢啲雞飲啲蛋嚟食。仲殘忍啊！你分開咗佢哋。咁你咪將佢哋兩個結合咯。好，我幫佢哋結合。呢個係阿媽係嘛？嗯。係啊，阿媽揾翻個仔啦，你跳過去揾個仔啊！阿仔，你黏住阿媽啦，你唔好再分開啦。我試下先。搞錯啊！又係你食先。哇，好脆啊！翻嚟啦，冇事團聚，真係有個飯度。睇喺你個口腔入邊團聚啊！係喎，仲有味喎。食飽就去行最新開嘅任天堂。哦，入得都好大啊，去到好遠。細個嗰陣時打 Super Mario 嗰盒任天堂嗰盒帶封面就成日都見到佢啊，好似係 Mario 3啊，成日都貼紙見到佢。嚟㗎咋呢啲？佢呢個係貼紙嚟㗎咋。你買件衫啦你。使咯。咦，幾靚喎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好大幾得意。咁佢呢間都算幾大喎。係咯，我就係啱啱話好長啊。
呢個嘢嚟做咩㗎？箍筍啦，好明顯，唔通真係救生圈咩？箍筍好硬喎，定係貨有需要㗎？我知你想講咩啦，中間有個窿，你嘅話你用嚟做咩啊？你唔係諗埋晒啲衰嘢係嘛？其實呢個係一個坐墊嚟㗎。真係㗎？咁樣嘅形狀唔係一個坐墊係咩啊？嗱，啲顏色又襯晒。襯乜嘢啊？坐墊咯，紅色喎。坐墊就係橙色㗎啦咩？唔係救生圈。哦。你自己腦補下啦，自己幻想下有咩其他用處啦。牽住佢出街好靚。屋企我哋嗰個幾錢㗎買咗？呢度都150、160，但係呢個靚好多。80、90蚊啫，屋企嗰啲做咩㗎？啲生果。佢呢啲有牌子嘅 Tiger 㗎，真係，都唔係雜物。咁佢梗係唔會自己生產啦，判個 IP 俾人哋做咯。呢隻猩猩係咩嚟㗎 ？Donkey Kong 一個 game 嚟嘅，但係佢啲角色 crossover 嘅成日，又會喺 Mario 出現，有賽車出現。最舊嗰陣時，我哋玩任天堂咧，有個猩猩咩救美女㗎嘛 ，Mario 喺下邊走上去對付隻猩猩啊，咁樣衍生出嚟咯。好貴㗎喎，6萬㗎喎，邊隻啊？見唔到佢嘅。冇呢度大隻嘅，呢度冇啊。咩？原來佢唔係叫 Donkey King 啊，叫 Donkey Kong 啊。呢啲 Zelda 我都有玩啊，《薩爾達傳說》。細個揸呢隻，揸呢兩隻。點解好有世界嘅任天堂？個 sofa。呢個咩嚟？就咁鬧鐘係啊，引起嗰一陣熱潮啊嘛，即係 Mario 嗰啲聲嚟叫你起身。咁緊要啊！引起熱潮添。點講啊 ？Mario 點同你講啊？起身啊你！佢播翻啲最息力長嘅音樂，咁嗰啲啊，就要起身打機啊要。你如果 sense 到你叫極都冇起身，就要整個 game over 嗰啲聲俾你。你已經遲到啦，唔使起身就死啦！你嗰時買咗啲咩樣啊？呢啲我記得買咗幾粒嘅喎。呢啲咯，我有玩呢個 Zelda 啊嘛，所以我有買咯。佢可以去 scan 翻落去咧，喺個 game 入邊就會有啲資源俾你攞到咯。咁你每一日俾你 scan 一次去攞。啱啱搭巴士落車，喺途中竟然有個日本人問我哋路。當然唔知佢講乜嘢啦，問乜嘢都係嗰幾句，佢行埋嚟先乜聲，跟住一抽嘢，跟住我哋只可以耍手擰頭對住佢，跟住佢即刻反應係唔好意思係唔好意思咁樣，即係我唔明我哋嘅裝束。一睇就知我哋係香港人啦。其實唔係嘅，我覺得最主要係因為你買一件新衫。你而家成個日本人咁啊，喺日本買一件新衫。係咩？喺日本買？係啊。咁我哋日本買 Uniqlo 都係變咗日本人嚟啫。係啊。怪得知咁多人喺日本買 Uniqlo。我次次去親都見到哇咁多人嘅點解？係咯，其實咧 Uniqlo 開到全世界周圍都係，但係咧一嚟到日本咧，個 Uniqlo 真係好多人，真係忍唔住笑咗出嚟，有人問路。我哋仲烏上上過去啦，日文又唔識。諗住而家翻我哋今晚嘅住宿，一梯4伙啊，好似。係咯，嗰邊仲有2個單位。係啊。Room tour 啊，一入到嚟對住就係廁所，係啊，呢間屋唔係太大。但係佢 OK 嘅，你睇下一入去，你起碼有個浴缸，有個企位，有洗衣機。一入門口，洗手間、沖涼房啦，左手邊。就係個塔啦，個塔好窄啊！我覺得，即係以我嚟講都覺得窄。呢個位咧話即係頂住咁樣，大嚿啲都唔得喎。跟住到呢個門口入主廳啊，間屋嘅廳就係咁啦，有埋張床，都有窗嘅，不過就冇景啦。呢度啱啱好似對住啊，都見到有少少喎。呢個窗咧就有呢個騎樓仔可以望出街，我哋冇開。呢度有廚房㗎。啱啱呢度直入，呢一邊就係廚房啊，雪櫃啊，有冰箱，簡單嘅廚房都有爐具、餐具煮食嘢，其他嘢就自備啦，其他就乜都冇。唔係今晚咁細啊嘛，張床都好細下㗎張床。原來仲有個巧妙就係佢有另外一間房啊，又有張床啊，咁即係有2張床就可以寬敞啲啦。唔使咁逼夾啦。但係呢間房淨係擺得落一張床，乜都擺唔到啦已經。你有冇開過個櫃啊？冇，咁入唔到去。跟住開咗跟住咁樣掛，冇開。等我入去睇，我冇入過嚟喎。買佢呢度都有條罅俾你行入去嘅。OK 啦，不過我哋冇用呢個衣櫃，搭晒出邊啲衫，就係咁啦。好高檔咁喎，係咯，但係價錢唔係喎。但係你而家嚟食沙煲。今から6時50分までの席でいいですか？OK ですか？係。而家食到6點幾咯。我哋只可以食到6點50分，因為我哋冇 book 位。呢
呢個聖誕餐，19號做到25號，最大嘅分別就係多咗聖誕人嘅蛋糕，同埋有西式有龍蝦。聖誕餐又係松板牛最貴，呢個特選雙降和牛雙降國產。自己買個蛋糕好過。呢啲刺身啊，唔知係咩刺身啊，雞泡魚啊。應該係。好，跟住睇翻正常 menu 啦。其實如果沙煲真係唔算貴喎，3000幾、5000幾。同埋6000幾，分別就係國產就咁牛啦，一個就雙降肉，呢個特選雙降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另外一個咧就壽喜燒，就 sukiyaki， 都係3款，呢啲追加嘅。咁睇下要 sukiyaki 定沙煲啦。咁呢度另外咧就有啲叫季節性料理啦。哦，咁就係食當季食材啦呢個。咁你都係食牛㗎啦，如果係。咁呢個咧？呢個靚咁多嘅。哦，因為呢個咧就多咗好多嗰啲叫咩咧 ？side dish 啦，有龍蝦，有刺身，有啲前菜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多咗個雞泡魚嘅刺身。呢個就唔食牛嘅炸天婦羅咯，海鮮咯，蟹咯。咁後邊呢啲就散叫單品。咁後邊呢啲咧一品料理有天婦羅啦、魚生啦、牛肉咯。咁所以如果係我哋就沙煲咯。好啊。沙煲中級啊，2個啊。好啊。好咧。係 two。Do you have allergy? Have. This one. Oh no. Okay. Thank you. 問你有冇食物敏感啊？我有食物敏感啊！你有食物敏感嘅咩？我唔知嘅。有搞錯啊！我不嬲都對呢個唔好食嘅嘢都非常之敏感㗎啦，你唔知嘅咩？全世界都有啦，呢啲食物敏感。總之你而家同翻佢講，我哋有啦。係。哦。しゃぶしゃぶの鍋かけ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。ごまだれポン酢。哦，係。ニラニンニクin this sauce。ネギもみじおろし。係。This one ポン酢 same sauce。Same sauce, right？失礼します。我發現咗一件事，我哋可能真係應該坐埋去，不過而家我哋唔喐啦，因為咧可能係佢幫我哋煮啊，會唔會？沙煲做咩幫我哋煮啊？如果 sukiyaki 買咯。你啦。再講。Which sauce? Oh, choose this one. Thank you. 係 ，thank you。即係全程唔係 serve 我哋噶嘛？其實我哋慣咗自己整喎。我諗第一浸啫，搞下你點食啊？你唔識食啊？唔係，人哋呢度係 provide service 啊，俾你食 service。你兩條友想自己食。唔係，我冇諗住打邊爐要啫，即係你 sukiyaki 可能都要炒下嘢啊咁樣，開個爐用呢個會好啲咯，呢個酸嘅。係咪？飲一飲好咯，唔好浸咁耐，啱啱浸耐咗。齊㗎啦，應該冇嘢㗎啦，2個人一份㗎啦。哇！咁佢咁多程序都係收你4000 yen 啫，最平嗰隻，即係咁樣 set 到佢話。我哋呢隻就咁雙降，我哋冇特級。佢個牛肉靚啊！而家咁樣少少俾你珍惜品嚐下幾塊，其實一人幾多塊啊？1、2、3、4，一人4塊。你計清楚啦嘛？係啊。唔好食多我1塊。唔係，其實我係咪自己搞啊？真係。自己搞啦，佢唔理你㗎啦，諗住餵埋俾你食啫，錄一陣就得㗎啦。咁你話得話俾我聽咧？變咗色就得咯。咦，人哋夾得好靚。食咗落肚都一樣啦。我係想成碟就咁倒晒落去，一品鍋。唔係呢個份量又可以 sukiyaki 都 OK 嘅。哇，好香牛肉味。係好腍嘅。唔係，其實你一啖一啖咁上，好快食晒㗎啫。而家係冇人㗎，包場都好，佢俾我哋入，因為我哋早。如果你食飯時間可能真係冇。佢忙到甩咗，就算有位佢都唔 serve 你啊。係啊，我哋5點鐘就出門口嚟食嘢。我就食完晏行咗一陣間街，跟住我哋翻咗房瞓晏覺。係啊。瞓醒晏覺即刻出嚟食嘢，陣間再出去行過都可以。咁樣先係旅行休息㗎嘛。以前嘅我哋唔係咁嘅。係啊，以前我哋死衝爛衝，通宵機，跟住仲要行成日啊！黐線嘅，你可以追加㗎。我知，但我夠啦。咁追加費唔肥咯。係咯，可以追加費唔肥咯。好唔好食啊？啲牛肉質素幾好。你話係咪超貴咧？唔係超貴咯，正常價咯。跟住個服務都好好啊。係啊。我哋追加咗呢個普通牛肉，睇下夠唔夠腍。係你隻肉㗎嘛？好似係咪？中文。國產牛。係咯，1嚿水1個人啊，呢度2嚿水㗎。因為啱啱嗰個雙個就啱啱好咯，嗰啲肥。咁咧，我哋想試下瘦翻啲。唔好俾佢停啊！繼續食肉。睇下夠唔夠腍，夠腍都已經好 OK 嘅。
好，試下呢個咩環境先？咩環境啊？變咗豬味，瘦好多呢個，冇咁腍咯。冇咁腍，但係鹹唔鹹啊？唔算鹹。等我試，唔係喎，呢個都 OK 喎。如果唔想食咁肥，係啊，唔想食咁肥。佢唔算鹹喎，又腍腍地，但係當然冇咁冇頭先個係牛脂咁多啊。開始多人咯唔係你得幾點啊？5.9，有成粒鐘夠啦。唔係啊，所以啊，你驚佢爆咧，你都係訂位咯。佢頭先講到咁誇張，之後都爆晒。佢唔 serve 你㗎，太忙啦。係啊，係咯，兩溝我覺得 OK 啊。係啊，兩溝好味啲啊。係咯，唔好揀其中之一樣。呢個咧就比較漿一啲，溝翻少少酸，濕濕地咁樣就會好啲。花生醬好濃，你始終咧芝麻食牛肉你要係啊，食牛肉有少少鹹鹹地、酸酸地，mix 個口感好味啲。但係你哋通常都係咁嘅，係我哋中意芝麻醬加豉油，我哋甜豉油。係啊，我哋呢啲咪叫混醬咯，咩都混埋一兜嚟食噶嘛。佢哋又唔係噶嘛，樣樣分開，其實識得火噶咯。煮完先得㗎啦，飲湯咯。飲湯咁邪我，哇！成煲油脂喺度啊，精華啊，唔係油脂。精華。哦，dessert。係綠茶啦，我要。抹茶。抹茶。係超。係。佢真係叫你飲湯啊！頭先我哋仲話打邊爐啲湯係精華，我哋唔飲，佢就係整翻啲湯嚟，仲要咩？煮個麵俾你啊！我哋要 cheese 嗰啲有耳仔嘅 cheese，即係嗰啲剩翻嗰啲湯咧，冇我哋香港咧，哇！簡直係我哋香港打邊爐，水啊變咗。我哋香港打邊爐咩都懟晒落去啊嘛！係咯，人哋呢啲就係好清嘅。有咩？有雞子，跟住又落啲貢丸、牛丸，成煲嘢。嗰啲真係精華啊！咪係咯，咁樣你叫我飲翻嗰啲湯，依家變咗牛肉湯，咁啊清啲，佢有落嗰啲胡椒嗰啲咯，係胡椒嗰啲，俾你辟一辟嗰啲牛味嘅，變咗個麵啊最後。啊，時間冇食啦，飲埋湯。飲埋湯先。嗰啲好清嘅牛骨湯味啊！清湯腩嗰啲啊？不過淡過清湯腩，所以佢係清淡嘅。自打嘴巴，啱啱先話唔飲，而家成杯上，又係喎。不過一開頭有嗰啲海帶啊，嗰啲咁樣少少味嘅，佢唔係水嚟嘅，好似有嚿檸檬咯，係咩檸檬啫咩？咩都冇啊！你頭先看得喺我哋煮嗰啲菜嗰度有海帶，佢話俾我哋食到6點幾㗎6:50，仲有半個鐘。咁快嘅？我哋仲諗住大把時間俾翻佢，唔使坐咁耐。不過我哋追加咗嘢啫。如果我哋冇嗌到追加牛咧，就一早食完㗎啦。即係如果你想坐得舒舒服服嘅，咁呢度都一個不失選擇啦。同埋佢啲肉靚啊嘛，你可以揀。咁樣想食靚啲嘅咪貴啲咯，想食普通啲嘅揀個平啲嘅都 OK 啊。你俾幾多分啊？我俾啊5分，滿分。我諗4.5咯。好啦。但係我哋嚟之前係有啲掙扎嘅，因為我哋見到網上面有人評分咧，評1分，就係話佢揀個最貴嘅餐，但係嚟啲肉咧係完全唔合格，跟住上嗰啲飯啊、肉啊嚟咗啦，配菜又未嚟，話食到最後追咗3次先至上甜品。可能打緊仗咧喺後面。係咯，可能會後邊打緊仗咧，我唔知。我諗全場爆滿都好忙啊呢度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今日冇呢啲情況，你冇可能一張台一個人 serve 㗎嘛。一人一張，你呢個唔係呢個價錢㗎啦，大佬。好，最後尾啊，食埋個甜品，佢有3樣俾你揀㗎，有綠茶雪糕，另外嗰個唔知係咩哈密瓜味啊，仲有個就係嗰啲啫喱咯，嗰啲水潤啫喱。面頭有啲粉嘅啡色嗰啲，但係裡面嗰粒嘢就啷下啷下咁水潤咁樣嗰隻。當然就係揀綠茶雪糕啦。唔係因為你打完邊爐想食啲凍嘅，而家埋單，我哋而家食咗都差唔多15000yen㗎，追加咗啊嘛我哋。當唔追加，普通咧。1萬yen咯，1萬yen即係5嚿水咯，而家700幾蚊咯2條友。我嘅真係好大隻。唔係啊，咁如果你700幾蚊2條友，你香港就食到400幾蚊嗰啲飲食咯。睇完呢條片嘅你哋，記得撳 like 同 share， 加多個留言，又或者喺留言嗰度俾個 emoji 俾我哋，就更加開心。亦都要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仲有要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啊！今日就揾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